會俾人拉㗎？哇！你啲性癖好糟糕喎！嚟啊！C106戰後分享會，隔離仲有係啊！嗱，好撚多啊！嗱，依家攤緊其中一位戰友嘅一日目嘅戰利品。嗱，有啲係18禁嘅，咁18禁嗰啲我就酌量處理下啦。呢個咧係機心 Luna 嗰個爸爸畫嘅故事啊！今年係好多嗰啲V 嘅爸爸媽媽咧就去擺攤。哦 Pecora 呢個係 Pecora 個畫師擺檔嘅今年嘅故事咯。哇嚟啊！最靚呢件夏威夷 Pecora。你攞咗去邊？哇！7000人有通版啦，依家我都有少少心動呢啲夏威夷裝。呢本咧都係超級大手嚟嘅，嗰日係勁撚多人排隊。都真係好靚，佢仲有嗰個 file 定係袋啊，係超級靚呢本。呢個係有份 FGO 某隻角色嘅，好似話有啲角色係都係佢畫嘅，所以都係 FGO 係咯。哇！呢個拉米本啊不得了啦，佢個畫面係有閃粉嘅，個封面係。我覺得呢個係拉米個媽媽去畫嘅本子，你會見到拉米平時見唔到嘅一面。好似有開通法嘅台灣。哇！這個拉米不科學，原來拉米咁多做嘢。小弟第一次破費買咁貴嘅 set，喺我嘅角度嚟講，我成日都覺得買 set 唔應該咁撚貴，但係我今次破咗費啦。嗱，我話咁嘅，嗱呢嚿咁嘅阿加力納牌咧咁撚大件又靚咧，咁啊呢嚿係3000嘢啦。跟住 file 就跟機嘅，跟住到呢本書啊，呢本書我又覺得非常之絕區零，所以我都即刻跳入去買啦。同埋佢唔淨止畫女嘅，佢有畫狗狗嘅。嗱，女子會，跟住仲有呢啲咩眼角都走埋出嚟。喂，點解會有仔嘅？係啊，唔知啊，咁咪證明呢條友真係有玩隻 game 咯。哇嗱，大家睇個畫面以為我特登放聖乾，唔係嘅，係佢本書呢個位真係聖乾白咗嘅。嗱，你睇下幾糟糕，一齊浸温泉。嗱，有玩完成嘅都知發生咩事啦，浸温泉係咪先？哇，呢個食個嘢都咁糟糕嘅。嗱，有啲唔停。嗱，鹹濕啊，鹹濕啊，唔出得街。係啊，嗱，有啲係18禁嘅，咁18禁嗰啲我就酌量處理下啦。未成年嘅觀眾就敬請喺觀看嘅時候就自己研究下啦。嗱，呢個係一日目咋嚇，呢位朋友未 show 第2日出嚟㗎嘛？一日目都未齊啊！未齊添㗎，打靶啦！哇！跟住呢一度咧，你睇下。哇！全部都係英西嚟㗎，係啊。哇！喂，會俾人拉㗎？會㗎，香港冇咁嚴。我之前試過攞住啲掣嘅，差啲驚過唔到澳洲海關。澳洲一定嚴嘅，澳洲係極度地嚴啊！你只要有任何佢懷疑係嚴色情嘅嘢咧，隨時坐25年。嚇？係啊。嚇25年。嚇？咁你點問過佢啊？哦，咪一半入篋，安全嘅即係譬如呢啲好安全嘅就入篋，呢啲唔得嘅就全部寄箱。寄箱，因為佢寄箱未必會，哇！而且係真正寫為18加嘅書，佢唔會幫你拆箱。你唔寫翻要出事，佢有機會一陣間 scan 到係賴嘢嘅話咧，就你又賴嘢。哇！你啲性癖好糟糕喎！喂，唔係嗰個窿擺呢本㗎，嗰個窿。喂，唔得，揀下本峨妹先。呢本鹹濕嘅峨妹。咦？係咯，幾 OK 喎！作為蘿莉係嘅player嚟講，竟然有本峨妹係並不蘿莉喎，幾靚喎！你係測試緊你今年係歐陣定非洲人咯？睇你下邊條隊咯，因為咧你知哇！你今日佢隊跨頁中出啊！哇！呢個4日咧，哇！浴室法。條係5點。即係其實你 early 你都係4點幾落去，正常嚟講。琴晚先同我 friend 講開 comic cat 我哋。這個峨妹也不錯。咁多年冇去啊！我哋又嚟研討下嗰啲本子啊！今次呢個18禁多好多喎，睇嚟個比例。好耐嘅，書係真係200幾個。唔係，同埋因為我哋好多我有幾個想搶嘅枕咧，都搶枕。哇！你好鹹濕啊！呢個唔係鹹嘅喎，呢個好似。梗唔係啦，唔係18加一件開即到，哇！隔離係泳衣轉個頭即刻唔着，一張圖兩食啫。哇！有 set 埋148自稱 C 級，15cm 自稱唔係自稱 D 級。
思春期醬天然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檔案定係唔檔案？純粹係 origin。係 origin。係喎，其實主要都係蘿莉嚟嘅喎，真心你條友真係淨係喺度睇蘿莉喎，鹹濕到你。睇埋其他唔夠位㗎啦佢。咁啊係啊，我自己咧嗱就即係我認我唔好語者嘅。我都唔係好好嘅，得幾個度。點解兩個都咁多身邊人全部要蘿莉控嘅？係咯，你班鹹濕佬，屌你老母！嗱，又講樣嘢俾你知啦。如果你而家 at 我 IG 咧，我 IG 係新帳嚟嘅，因為我舊 IG 俾人封咗。就因為蘿蘿莉。俾人封咗。你係咪露碌小朋友鳩出嚟，跟住俾人封鳩咗？係可能睇得太多呢啲嘢，IG 嗰度睇。按本子辦事啦，屌！哇！這個不得了啊！即係話亡靈。故事姓秦係啦，嗱呢位大嘅姓秦時間要出現啦。全部都係蘿莉嚟㗎。好廿巴嘢。啲花樣全部都蘿莉，係喎，今次呢係喎，呢啲故事真係冇見過成人喎。有輕輕有少少，唔會啦。有輕輕有啲係咯略為大啲咯。好似咪會。嗱，其中一個最糟糕係呢個咯，呢個唔知點解有個拉豬喺呢個位咁樣咯，黐線。而家個重點放咗喺嗰個。係啊，嗱，但係咧其實佢幅畫唔係咁識嘅，OK，因為上面都遮晒。係咁啊，當然啦，上面呢度就唔使諗啦。其實我隻手要順便喺度撳啦。咁樣咯。一邊去一邊撳咯。嗱，哇，嗱咁啊 OK 嘅，100 yen，嗱100 yen 拉豬。係啊，咁其實佢係倒吊又得，同埋正面吊又得嘅，呢個幾好玩嘅。呢個先大撚喎，仲有一個啊，真係呢個真係搞唔掂啦呢個。嗱呢個一定要 burn 撚住睇大家。2026。呢個係黐撚線2026 Canada，但係佢係有12張插畫，第一張已經玩晒玩具咁樣。充滿咗支嘢喎。 M 字開頭玩玩具。點過嚟㗎？嗱呢位朋友啱啱講啊，抱枕咧，佢買咁多隻係做咩咧？每一個月換一個咯。咁一年就有12個老婆一齊瞓，問你死未？講樣嘢啊！全部枕套咧，一面18加，一面18加。好正常啫。兩面都係18加咧，就通常咁樣封嘅，大部分都係。哦，咁樣嘅兩面18加，哦原來係咁㗎。哦。Oh my god！仲有嗰本紙冇拎添。係啊，嗱呢個哇呢個要打碼呢個，你睇下嗰粒點點咁精緻就知咩事啦。佢都羅地喎，你掀開你就知啊。係啊，嗱俾啲蘿莉鑑定師鑑下呢本啱唔啱佢先。嗱，你睇下係咪羅先 ？OK 啊。係咪夠唔夠羅先？佢抱屌啊有。OK 㗎。有抱屌，唉屌！嗱睇下你啲反應先。你試下睇睇下面嗱。哇！夾撚住個頭。哇！係啊，跟住錯啦，夾撚住隻手。哇！嗱係咪有故事㗎？係咪啱啊？唔係淨係咩㗎？記得住呢個畫師，唔係嗱。淨係純做嘅，係有故事嘅呢啲。嗱，先行本嚟嘅啫，佢有咩嘅？佢有商業嘅，有商販賣嘅，自己去努力研究下，認住佢之後買。冇啦，我哋嘅即係爆箱時間已經到此為止啦。呢個就係 C106嘅總結，同埋後夜祭，拜。